先頭先講翻啦，阿哥咁樣玩你咧，即係咁樣填咗地，唔係固定係填咗地咗之後，等一陣仲有固定嘅，你嗰下嘅心情就係點樣嘅咧？都想過山車，唔係因為一路以嚟其實呢，即係每一個獎項都係一個單位去攞，咁我好戥阿田高係好開心，咁我望住佢，咁突然間我想攬佢黐仔，突然間有自己個名出現，咁所以我話呢一個喜悦係好出好新奇啊！係同埋係好開心啦，因為我哋其實由拍劇嘅開始，其實上年未拍之前，上年嘅頒獎禮，你記得咧，我哋見到電影話，喂，我哋有角色點，其實我同李一希係多過同 Moses 㗎咁樣，係啊，記得我同喺呢個頒獎禮我哋見到面嗰時，其實收到劇本，我話其實我哋兩個係二合一㗎，係，咁今年到呢個 moment， 我哋聽古仔嘅時候咧，編心成日都將我哋兩個名撈亂嚟㗎，即係你哋係第一，有啊有。所以是很開心咯，我哋一起去分享呢一個喜悦。好有緣分，即係舊年喺呢度傾過，我哋一齊嚟到拍呢個劇本，今年一齊合作。舊年係我哋十一月，舊年係香港嘅台慶嗰度傾過。係喺馬來西亞就再今次攞到呢個雙少。我想問阿田先，你嗰個心路歷程應該都幾艱辛下喎，即係又驚自己攞咗定一個獎，又唔知點算，痛苦嚟嘅佢。係啊，邊度先諗到？係因為其實演戲。我從來對於獎項咧都冇一個好緊張嘅情緒嘅，就算前兩年第一次喺香港攞視後嘅時候，係好開心，但係之前唔會話有好大壓力、好緊張。但係今年咧，我係真係有少少咁多壓力嘅，因為唔係壓力，唔係驚我自己攞唔到獎，而係有好多傳媒，即係因為鬼同你屋企喺香港。或者馬來西亞、新加坡都受到很多觀眾朋友的歡迎，而咧將我哋兩個成為了一個大熱，即係事後的大熱，是一個對頭咁樣。但是在我哋拍戲的時候，我哋係一個好嘅拍檔啊。咁但係當你成為一個對頭的時候，我就會好驚死啦。萬一我的心態就是萬一如果我真的攞到而定一冇嘅話，我又驚定一不舒服。唔開心，但係咧，我又未去到咁大方。話我唔想講大句咧。係啦，我又未去到咁大方，咁我個人自己就好掙扎啦，咁所以就有少少壓力咯。咁我覺得今次係真係好開心嘅，我上到個台嗰度咧，我覺得係開心過我自己第一次喺香港攞獎。即係我上到個台嗰度，我淨係不停個腦係彈咗，好開心。同埋好開心，我哋兩個喺凳度望住大家，唔知做咩事，已經係咁飆眼淚咯。係，全部朋友有冇啲咩特別問題想問兩位先？首先問一下啦，有幾可以舉手嘅隨時，但我都係想問你哋嘅。首先我想問翻定欣，你班自白會嘅朋友咧，即係護士班導，護士班導會係對住護士班導會，護士班導會嘅朋友，一來咧好戥你開心啦，二來其實佢哋今晚都好有斬獲啦。你個心情點樣？頭先見到佢哋。其實由我哋知道我哋一齊會嚟呢個頒獎典禮，咁仲有我老豆啦、阿炮哥啦，咁其實仲有師姐啦、brother 啦，即係一家人喺曬度。其實我覺得呢，因為我哋能夠一齊出 trip 咧，係一件非常之難嘅事。即係趁呢一個頒獎禮咧，我哋能夠再聚一聚，仲要每一個人嚟到都可以有機會得獎。咁我覺得今日，尤其是我最開心係自己咯，我最開心係自己。係高分作。咁我覺得，因為即係我同佢都係自己即係我哋一步一步，或者喺呢個圈子一齊去，自己去俾心機做嘢，一步一步去行上去。咁我能夠見到佢今日可以。嚟呢一度攞呢一個女副局長，我覺得呢個對於佢嚟講喺事業上面係一個好大嘅鼓勵。我亦都希望我哋一班姊妹係繼續俾心機一齊去努力。有冇紙巾啊？想攞紙巾，可唔可以紙巾啊？突然間 OK 係嘛？頭先啲眼淚仲要 keep 住，因為今晚仲要喊好耐，就喺見到紙巾都仲要攬佢一個大力嘅，係咪？今晚我諗佢哋唔瞓㗎啦，唔開心到唔瞓。可唔可以問阿田先？阿杜先生有冇啲咩 feedback 俾你住？佢話睇直播屋企人頭先。係啊，佢有拍低頭先我攞獎喺台上面嗰啲傻樣俾我睇。feedback 係。其實佢一向都俾到一個好大嘅信心俾我哋喺演戲嘅時候。其實
其實我同定欣一樣啦，即係由入行嘅時候，其實我哋係參加歌唱比賽入行啦。中意唱歌，中意唱歌，從來冇諗過自己係做演員嘅。係。咁啊，命運安排咗我去演戲，而令到我瘋狂地喜歡演戲。我係其實我係立志想做一個真係好演員嘅。咁其實我亦都自問我冇放棄我任何一個角色，但係我覺得我最幸運嘅一樣嘢係我識到我老公。因為他教曉了我很多東西，而且他在我的心目中他是一個非常非常之好的演員。每當我在角色裡面轉了牛角尖，或者我在演戲的時候有少少沒信心的話，他一定會幫到我，他會給到很大的信心給我，而且每一次我的演出他都會有留意，他都會給很多的評語好評，令到我更加有動力去再去處理下一個角色。我覺得呢個係我最幸運嘅。係，最後兩個問題啦。首先問咗定欣先，因為其實馬來西亞一直都有好多好多嘅影迷係好支持定欣嘅。有冇啲咩説話想同我哋馬來西亞粉絲講？好多謝，因為即係我諗呢幾年，或者我唔記得咗由邊一年開始，我有機會去參加呢一個頒獎典禮。新人獎去配角到今日，我覺得是大家陪住我成長，咁同埋好多謝馬來西亞嘅觀眾去支持我、喜歡我，亦都好多謝我喺呢一度支持我廣告朋友啦、廣告商啦，佢哋將我帶到嚟馬來西亞，俾多啲嘅觀眾，同埋真係多謝公司，因為冇佢哋俾我嘅機會，其實我都冇機會嚟到馬來西亞呢一度。好啦，最後一個問題啦，即係馬來西亞傳媒一直都，我哋全世界都認為馬來西亞嘅頒獎禮就係萬千星輝頒獎典禮嘅指標嚟嘅。而家出現咗個雙時候，你哋點樣面對嚟緊呢一個萬千星輝嘅時候賽會？阿田可唔可以嚟多次一個奇蹟嘅話？我唔會放棄嘅，定欣。好，我哋唔好放棄，放馬過嚟，好啊，好啊。